尋日父親節，莫明斯無啦啦話自己易喊，都幾易喊嘅。就唔係因為朝早做乖乖女同爹哋媽咪返教會發生咩事，亦唔係由元芳屋企去西環教會搭巴士期間悶悶不樂有咩嘢嘅，一切咪仲係關佢個大壯男友林作事咯。十休港姐咁又點？咪又要食飯拍拖同為感情示範，趁自己深圳拍劇，男友就作反，夜會長髮女。個女仔被起底同林作一齊喺牛津讀法律噶，仲疑似係暗戀對象添噃。上星期呢，林作就約莫明斯食飯謝罪，據目擊者講，見到莫明斯邊食邊喊爆喎，個人都幾易喊嘅。咁你嘅關係有冇改變過啊？都有傾嘅。即係大家有溝通過嘅。咁我覺得有啲嘢，即係追究太多都冇乜意思。被逼選擇信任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唔係被逼，係嗰啲相只不過係片段嘅一面咯。咁其實都唔知真係發生咩事咯。所以唔會話去下一個咩即係 judgment 係即係唔會去諗太多究竟真係發生咩事。講到咁大方，咪以為佢已經唔嬲豬啊！一提到男友喺個女仔 Facebook 度留言，就講心嗰句啦。咁都會覺得唔舒服嘅，都會覺得舒服嘅。但係咁，我覺得佢後生20零歲，咁佢會想即係同其他朋友傾下偈，或者係溝通下都好正常。不過就覺得自己係圈中人，唔好意思影響對方喎。生有冇承諾你啲乜嘢咧？以後會乖啲啊，或者點嗰啲？都有承諾好多嘢嘅。都有承諾嘅。應該有包括以後都唔一一啩。